大家好，我係郭文月，好開心見到大家。係兩位有咩感受咧？我哋半年時經呢個借票嘅歷程，重新再重啟啦。好似一部新戲咁啊，即係好似係從我哋又有部新戲同大家見面咁就好開心啦！即係又可以翻嚟戲院又繼續借票咯。咁有加長版係子華神應承咗觀眾嘅，咁我覺得係我哋可以終於都將個加長版係耐咗少少嘅，有陣唔係幾好意思，但係終於都可以俾到大家睇，即係多謝你哋支持。集結咗好多觀眾嘅意見同要求去新呢個加長版。Michelle 咧？個感覺好奇妙啦！頭先我哋喺出邊先話借票啊，我好懷念呢一個感覺，同埋講嘅嘢唔一樣啊！上一次我哋借票咧就成日講話大家期唔期待加長版，今次終於可以問你哋中唔中意呢個加長版？我自己都未睇，因為咁所以真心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哋。我想問下有冇觀眾係第一次睇嘅？其實直接係睇加長版。哦，有喎，好多謝你哋，終於我哋用咗半年嘅努力吸引到你哋入場啊！咁我想問下一個意見調查就係，咁其他應該嘅觀眾就已經先前睇過啦。咁如果邊一個係喜歡加長版多啲嘅，可唔可以舉手俾我哋睇下？哇！咁其實大家都係普遍都係中意加長版多啲，導演你嘅努力冇白費到啦，好開心。唔係啊，咁導演你要檢討一下，點解你唔一早剪咗個加長版出嚟？以為你入場睇多次嘅。係啊，導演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個創作嘅情節？嗱，因為嗰個原版咧，其實係因為我哋好啦，我哋啲同事同我哋做咗一個好長、好漫長嘅